大家好，我係註冊物理治療師莊子老師，嚟到呢尼泊爾無痛世界之旅呢第2集啦噃。今集我會連續4日跟明就仁波切9點到9點，冇錯，朝頭早9點到夜晚9點呢，直接用腦神經科學嘅理論呢，加埋實修，冇錯，就可以呢揾到一啲呢解除痛症嘅答案同埋方法。希望呢今天有所得着呢，從而可以帶翻俾我哋嘅觀眾朋友。好不容易呢一路呢就向緊上山嘅方向去啦。咁呢原來已經呢上咗好多啦。係啊，咁啊啲寺廟呢都係要上山先至呢，即係體驗到嗰種靈氣係咪 ？OK， 係啊，嗱好又有啲樓梯級啦喺前面啦，一路咁行上去啦。係啦，咁咧就不經不覺咧，真係都行咗成個半鐘啦。繼續去。好啦，即係行咗10分鐘到咧，應該仲有20分鐘嘅距離啦。咁啊，終於咧見到咧絡繹不絕嘅一啲的士咧，因為應該都係啱啱準備上去禪修嘅朋友仔啦。哇，同埋見到個牌啦，終於呢度。Terga Osling 就係明就仁波切，係啊，佢嘅國際禪修中心啦。哇，要繼續努力先，繼續上啊！哇，你睇下呢度條路好上嘅，繼續上，好熱啊，都30幾度，同埋好曬咯而家，所以都辛苦嘅。咁啊，繼續努力先。哇，好不容易啊，終於咧嚟到呢度啦 ，Terga Osling。係啊，哇，係好舒服，啱啱去到山頂位㗎啦，完全係。咁睇下下邊咧，係啊，就係咧本身我哋嘅尼泊爾嘅低地城市啦。哇，正啊！睇下而家幾高先呢度。好啦，有好多人咧，其實已經早2個禮拜就已經嚟到咗啦。咁所以就啱啱 lunch 咧就休息時間。而家12點鐘，等陣1點咧就正式開始今日嘅禪修活動啦。好開心啊！頭先咧我撞到邊個啊？就係腦神經科學家 Richard Davidson 啊，就係佢咧發現咗明就仁波切咧，佢係有呢一個腦入邊嘅 brain wave 咧 gamma wave 係啊，因為我哋嘅 brain wave 咧腦波咧有好多隻噶嘛 gamma wave 咧一去到禪修嘅時候咧上升700%，即係7倍嘅威力，仲可以咧維持到係一個好長時間嘅一個神人，喺腦神經科學界嘅超級大師啊 Richard Davidson。係好開心，好興奮，因為咧佢嘅名句係咩咧？好有趣啊！好多人咧覺得快樂或者開心係咩咧？係與生俱來嘅，或者咧係一啲性格同埋天性嚟。但係佢嘅研究咧就完全咧唔同意呢個説話，因為佢話咧係 happiness is a skill that can be acquired， 即係話係可以學習嘅，甚至乎咧佢係等於你學 violin， 即係小提琴一樣啦，令到自己開心快樂咧係一種 skill 係可以學習嘅。咁因此咧有佢嘅加持底下咧，我喺呢度咧學到嘅嘢一定係可以帶到俾大家啦。OK。你先得到了會議3種對我嚟講呢，呢一次嘅禪修嘅訓練呢，其實係一個科學嘅訓練嚟嘅。因為呢喺痛症嘅角度嗰度呢，我哋就會有2樣嘢呢去解決嗰個人嘅痛同埋唔舒服嘅感覺。咁第一個感覺呢，就係透過呢荷爾蒙嘅生起。咁荷爾蒙嘅生起咧，我哋就係用一個慈愛嘅感覺啦。咁因為當你有痛有唔舒服嘅時候咧，通常你想係去對抗佢嘅，但係咧你冇諗過用另外一個方式，就係用一個 love 嘅感覺。因為用 love 嘅感覺咧，我哋亦都曾經有講過個荷爾蒙係 oxytocin 啦，即係愛的個荷爾蒙啦，甚至乎令你生起一個好輕鬆、好舒服嘅咧輕安嘅感覺，就係 serotonin 啦，即係一啲血清素嘅。咁呢2樣嘢其實係對於咧令到一個人嗰個痛咧減低，係一個好大嘅 chemical 嘅化學嘅作用。另一邊廂咧就係腦科學嘅角度啦。腦科學角度我哋亦都講過咧，你對痛嗰個認知上面嘅詮釋，
就係咧由我哋嗰個前額葉嘅角度去做嘢嘅。咁啊，透過一啲思維修嘅方法咧，令到我哋諗咧痛其實係另一種嘅唔係威脅咯。因為通常我哋講緊話有痛就係 danger 啊，威脅啦，好擔心，亦都係想即刻去遠離佢。咁但係透過咧你去諗佢，喂，其實痛咧其實有一天咧一定係會消失嘅，甚至乎咧痛咧只係你part of 你嗰個暇滿人生咧，呢個係好特別嘅一個諗法。瑕就係瑕疵啦，你人一定係有一個瑕疵，你去接受、去全然嘅接受嘅時候咧，佢嗰個痛咧其實係幫你去明白你即係生活係一個學習，係啊。當你知道咧痛苦係生活嘅學習嘅一部分嘅時候，你亦都可以去改變你對嗰個痛係一個威脅嘅感官，從而咧喺個 prefrontal lobe， 即係話前額葉嘅角度咧，去令到佢 deactivate。因為好多慢性痛症本身呢一個位置咧非常活躍噶嘛，咁所以我哋將佢咧降低嗰個activation， 係啦，咁就可以咧輕鬆自在啲。咁透過荷爾蒙呢個 chemical 嘅改變啦，同埋認知上面咧嘅改變咧，可以令到我哋嘅痛可以減低。好啦，今日咧食嘅 lunch 咧就係都係自助式嘅。咁自助式咧，咁佢傳統嘅印度啊、尼泊爾菜啦，都係有嗰啲綠豆蓉啦，有啲番茄醬，不過通常係辣嘅啦，番茄醬佢都係。咁啊，亦都有青椒豆腐豆角，係啊。咁啊，通常呢個感覺咧都唔係好夠啲蛋白質嘅，咁所以我自己喺酒店出嚟食早餐之前咧，就請咧餐廳嗰度幫我整咗2粒烚蛋，咁咧就變咗午餐有1粒，晚餐又有1粒咧，咁啊補充翻啲蛋白質。如果唔係都係幾唔夠嘅蛋白質嘅方面都，同埋都呢度就好幾嗰啲 tea break 咧都幾好嘅，有埋呢一個有啲印度包咧俾大家食嘅，咁都算咧一定係食得飽你㗎啦。咁但係咧就如果以現代人嘅營養嚟講咧就唔係好夠啦。後邊咧嗰度就係餐廳啦，咁佢分咗2個 area 嘅，一個 area 就係可以講嘢嘅進食區，同埋一個咧不能夠講嘢嘅 silent dining 區嘅。咁禁語啦，咁盡量都係食嘅時候我哋 mindful eating。今次嘅禪修之旅咧，真係令我收穫滿滿啊！因為喺我拍咁多嘅視頻啦，希望大家得到一個無痛世界啦，或者係我去到每日喺診所處理病人嘅事務上面咧，我都係先發起一個所謂慈悲心，或者係希望病人可以迅速好返嘅心咧，係俾咗一個好強勁嘅基礎俾我。係點樣先至可以真正咁幫到佢哋咧？令到我自己都心裏面愉悅快樂，亦都令到個病人咧都係開心快樂咧。呢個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基礎咧，深深咁印咗喺我嘅腦海啦，同埋心坎入邊嘅。想同大家咧分享一下咧，就今次我呢個係一個藏傳佛教嘅一個禪修嘅方式，同我過往咧嘅一個漢傳嘅禪修方式咧，確實係有啲唔同噶，同大家分享下有一啲一樣嘅地方，亦都有一啲唔同嘅地方係啲乜啦。咁首先當然可以講下咧嗰個姿勢先啦，因為平時咧我哋講緊喺漢傳嘅禪修方式咧，一定咧係要做好嗰個前行嘅姿勢嘅，包括我哋嗰個名就叫七支坐法。七支坐法咧就係例如咧有7個步驟啦，咁我略講咧就係話喺坐嘅時候咧個下巴要收好，條腰板咧要完全挺直，係啦，呼吸咧就一定喺個肚嗰度，咁可以選擇咧盤膝又得，或者咧坐正4腳喺地咁樣，咁好講嗰個姿勢係要點樣，尤其是條腰一定要咧好似好直咁嘅。咁
就算唔係講話嗰個姿勢要好直都好啦，你嗰個意念咧好強咧，係要放好自己嗰個呼吸啊，同埋嗰個姿勢嗰個氣脈上面。今次咧我係上阿明就仁波切呢一個課堂咧，我就覺得咧佢冇強調呢一樣嘢，佢係講 loosely straight， 即係話鬆鬆地伸直，鬆鬆地伸直。佢每一次咧都話keep your meditative posture， 一個鬆鬆地伸直嘅狀態啦，咁樣。咁佢就冇強調嘅講頭先我嗰啲7個 steps 嘅，咁或者係佢今次呢個課堂先係咁啦，平時未必係咁啦。咁因此我都係同大家都略講咧，今次我嗰個體驗啫。因為呢一樣嘢咧係帶落去所有咁多日嘅一個態度上面嘅。咁喺明就仁波切嗰個教法上面咧，我覺得佢咧好多都講緊話，你唔使咁要求自己咧攞到咁盡嘅，或者係要 every single detail， 即係每一個步驟咧都要好實淨、好硬嘅。佢冇呢一樣嘢嘅嚇，咁所以令到大家咧比較容易接受啲。我同啲同學仔喺溝通嘅時候咧，佢哋都覺得話中意阿明就仁波切嗰個原因咧，就係覺得係唔緊要啦，因為你最緊要嗰樣嘢係咩咧？就係唔好散亂，係保持一個開放嘅覺知。就算你係個身係歪嘅，咁你要清楚知道自己個身係歪。原來你個呼吸咧冇去到盡喎，唔緊要，你只要好清楚知道自己咧係做緊啲咩，嗰個呼吸係咩就得㗎啦。咁佢哋個個咧好熟悉呢個所謂開放嘅覺知嗰個名聲，佢英文就叫 luminosity， 嗰個光明性嗰一樣嘢。咁所以幾好㗎，呢個係一個令到大家輕鬆啲，唔會咁逼自己去到一個好盡嘅點嘅一個好嘅思維咯。我覺得就喺講個姿勢上面延伸嘅一樣嘢。跟住再嚟咧就講嗰個重點啦。究竟平時我哋啲禪修啦，就可能有好多喺香港學到嘅咧，通常就係嗰個方法啊，嗰個禪修方法咧，例如佢係初級嘅禪修班咧，可能就用五官唔同嘅方向上面咧，令到你有集中一個所謂所緣境一個 object， 即係例如 OK， 我哋最傳統嘅方法就係呼吸，留意住自己啲空氣咧，透過自己鼻孔啦，嗰種濕潤啊，嗰種乾燥啊，嗰種溫度啊嘅感覺，跟住咧就落到去成個肺啊，去到個肚啊，嗰個呼吸上面咧作為一個 object 嘅，或者咧就係佢用一個唱誦念誦嘅方式，即係你一路唱住歌，一路係念住某一啲嘅經文，咁啊好全然投入自己嗰個聲音唱誦嗰個object 上面，或者咧有一啲拜懺，我哋一路咧拜緊，跟住起翻身，拜緊起翻身，或者我哋叫行禪，一路行緊，好清楚自己咧每一個步驟提起放低，提起放低，或者食嘢係啦 mindful eating， 我哋咧好清楚自己咧攞緊呢杯茶飲落個口嗰度，感覺到佢種熱力，條脷嘅濕潤，跟住咧就去到脷，由脷尖去到脷底，喉嚨落到個肚，有個即係呢一堆嘅方法咧，都係用你嗰個五官嘅。咁但係咧藏傳嘅佛教嘅一個禪修方式咧，最唔同嘅地方就係我想講咧，就係嗰種意象法，佢哋好強調嗰個 imagination 嗰個 visualization 嗰個意象法嘅。呢個意象法係乜嘢嚟咧？即係佢明就仁波切咧就舉個例子，就係嗰個例如你而家諗下，你好口乾，你咧喺30幾40度嘅高溫行咗1個鐘頭你見到嗰粒草莓，嗰個士多啤梨，哇！仲要係日本嚟，好大粒，好紅潤，望落去都一定好多汁，好甜。有少少酸嘅草莓，你嗒落去咬一啖落去嗰陣時，哇！你即刻咧唔係真係有粒士多啤梨喎，係你已經即刻咧，淨係幻想住，你已經 feel 到哇！你啲口水出晒嚟啊！你覺得好好味，個心裏面好甜好愉悅啊！
嗰種感覺，即係大家都聽過三國時期曹操打仗嗰陣時有個望梅止渴嗰個故事咧，就係話前面咧不遠嘅地方就有梅啦，成班士兵即刻咧好興致勃勃，本身係啲士氣咧係已經好低啦，咁但係佢哋而家咧都哇好開心，係啊，因為啲口水出晒嚟啦，個人精神壯麗，就係呢種嘅意象法咧，就帶入去佢嗰禪修上面，因此佢係好強調咧，就係OK， 哇！你見到呢個釋迦牟尼佛或者呢一個蓮花生大士，佢一見到佢覺得哎呀好慈悲，好好，或者你要諗下你自己咧，而家身處呢一個世界咧，你好煩惱，你覺得點解明明做完一啲嘢好有成就感，但係又會覺得好空虛？呢啲嘅幻想咧，佢要將佢大量嘅地咧放入喺自己嗰個意象入邊，令到自己生如即係嗰個奇景啊！生如奇景就係好有 feel 嗰個感覺嘅，你好似嗒落去有感覺，你溫度身體有感覺，你溫暖嗰種感覺，你見到嗰隻狗仔嗰隻貓咧，好開心嘅感覺。用呢種感覺嚟做嗰個所謂 object 或者所緣境，我覺得係一開始好唔習慣嘅，即係我本身唔係好有想像力嘅人咁，但係第一日好似好難咁，跟住去到第二、第三、第四日咧，我就開始咧好似 master 到個 skills， 又開始熟悉熟習啦。而由於呢樣嘢係咁難嘅關係咧，可以令到我更加地集中去 feel 嗰一件事。有時我哋過往咧用好多呼吸啊，或者頭先我話唱誦嘅方法咧，做下咧，人就係咁衰嘅啦。慢慢你就會慣咗，你就會覺得好悶啊，好亂啊，或者係覺得咧個腦好難先可以集中。咁但係啦，而家突然間有一啲新嘅方法咧，俾你加落去你嘅禪修入邊咧，你覺得好正喎，好開心喎，有少少難度，但係又做得到嗰種嘅成就感咧，幾 very good 嘅嚇 ，very good 嘅。第三啦，就去講下嗰個所謂儀軌啦，即係你做呢個禪修咧之前要做咩，做緊嘅時候要點，做完之後要做咩咧？今次咧呢個藏傳咧嘅學習上面咧，佢呢啲 steps 咧佢係做足嘅，做齊晒。每一個 session 每一節，即係假設你朝頭早佢嗰一節咧就係個半兩個鐘頭嘅，咁佢一開始咧就一定係要有呢一個所謂歸依啦。做呢個四無量心啦，或者係菩提心啦，甚至乎有一樣嘢叫曼德拉嘅一個供養完咗嘅時候，我哋要回向啦，甚至乎有啲祈願文啦，呢啲咧 steps 咧每次都做得好足嘅。咁可能係因為今次咧佢呢個禪修咧係一定係同嗰個藏傳佛教嗰個儀軌有關啦，咁而以前上過明就仁波切佢嗰個開心禪第一階或者開心禪第二階，甚至乎有第三階咧，佢未必有咁多呢啲嘅部分喺度㗎。咁因為佢都係想睇下喂，大家係純粹想學習 meditation 嘅啫，咁你未必係有一個宗教嘅背景喺度，咁你就用一啲方便嘅方法，方便大眾嘅方法，我唔要呢啲嘢啊，咁我淨係去禪修，咁咪淨係去禪修咯。咁同埋漢傳嘅都係嘅。咁由於香港咧，我哋而家見到有好多嘅禪修大師或者法師咧，佢哋搞嘅活動咧都係唔係好多宗教嘅成分喺度啊。咁佢都 welcome 所有人嚟嘅。咁因此佢哋都係咧大量 skip 咗呢一啲嘅儀軌嘅部分咧，就直接就進入去我哋而家坐好嘅姿勢，然後呼吸係啊。好放好一個姿勢，然後我哋就做念誦咁樣，咁所以咧直入嘅。咁今次我哋就跟晒所有 steps 咁多啦，咁都叫做比較可能圓滿啲、正式啲啦。咁呢個係有啲唔同。再嚟咧就係講埋嗰個對象，嗰啲神佛嘅對象啦。咁神佛嘅對象咧就咁以前上過咧法鼓山。香港嘅中心咧，佢有一個耳根圓通法門。咁耳根圓通法門咧，都係由呢個觀世音菩薩、觀音菩薩咧，佢嗰個聲音做基礎嘅。咁佢咪淨係觀世音菩薩一個佛咯，或者一個菩薩，或者咧亦都上過
釋顯空法師佢教大家嘅 awareness training program 覺知嘅一個禪修，咁就喺對住呢個四臂嘅觀音，咁佢諗住佢有一個慈悲智慧，右手就攞住啲念珠，左手咧就攞住蓮花，諗住呢一個四臂觀音，跟住一路念誦六字大明咒，咁咪就係一個觀音咯。咁但係咧，哇！藏傳佛教咧，可能大家都有少少認知咧，哇！嗰啲滿天神佛係非常之多嘅，咁佢哋咧叫做有 six groups，即係至起碼有6個對象咁嘛。打橫就係有佛法僧，有一堆嘅佛喺你側跟，中間就係一啲法本書本法，再另一邊就係一堆嘅僧騎嘅真人。呢個係還3個啫嘛，仲有上中下，上中下咧就係上師，上師 Guru 佢哋通常就係蓮花生大士，跟住中間就係嗰個本尊嘅一個神佛，或者一個係其實由呢個上師咧佢演化出嚟嘅一個狀態，由一個上師演化出嚟嘅一個狀態，例如佢係嗰個叫憤怒蓮師，咁佢係一個狀態。咁跟住咧，仲有再下邊咧就係一個 protection， 一個護法。我覺得有護法呢一樣嘢咧幾特別嘅，因為現代人都係咩啊？缺乏安全感。而現代人咧缺乏安全感咧，嗰個導致嘅精神問題係實在係好多。咁但係咧喺藏傳嘅佛教上面咧，佢哋嘅禪修咧，如果由於有咁多嘅佛同埋咁多嘅能量咁多嘅正向嘅能量咧，甚至乎最後仲有一個護法先，即係話你做呢個禪修嘅時候咧，其實有好多人咧都係 back up 緊你，撐住你，令到你好有能量，你唔需要擔心，唔需要驚，咁有一個咁好嘅安全感基礎底下咧，令到大家咧覺得好容易就咩？好容易去到輕鬆嘅狀態咯。呢個係一個幾特別嘅體驗嚟嘅。講完有咁多唔同嘅一啲禪修嘅方式同埋方法之後咧，梗係要講下嗰個一齊都雷同一樣嘅嘢啦。雷同一樣嘅嘢咧，其實就係由於咧佢嗰個傳承都係佛教嘅禪修方法啦。咁因此咧，大家咧都強調一樣嘢咧，就係3樣嘢。第一就係嗰個 awareness， 嗰個覺知。嗰個覺知我頭先講啦，大家咧都原來咧與生俱來咧都係有一個咧覺知嘅，咁就係我要將我嗰個注意力放喺邊度？係啦，我而家將個注意力放喺呢盞燈度，佢好光。好，我將個注意力咧放喺咧呢幅畫嗰度，呢幅畫好靚，好開心，令人睇完嘅時候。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每個人與生俱來嘅一個覺知，咁都係一定係要 train 佢嘅。呢個係漢傳好定係藏傳好咧都一樣。好，跟住咧就第二樣嘢就係嗰個慈悲嘅心。慈悲嘅心就係咩咧？慈心就係當然係你希望別人快樂啦，悲心咧就係希望啲人遠離痛苦啦。咁呢個咧就係好即係好 common to all 啦，即係亦都係好強調大家都需要咧。係要清晰地知道咧，自己有呢一個善心喺度。好，咁第3樣嘢就係嗰個智慧，嗰個智慧咧就係第一就係無常嘅智慧啦。呢個世間上所有ups and downs 咧都係無常嘅。以前好好，唔一定將來會好好；以前壞都唔一定等於將來會壞。一定要抱有呢一個咧無常嘅心啊，或者係呢件事嘅成就唔係淨係得我一個人而發生噶嘛，一定係所有嘅因緣一齊聚合而產生出嚟嘅好結果嚟噶嘛。咁呢啲咧叫智慧嘅嘢咧，就係我哋應該都無時無刻去思維、去遵守、去明白、去理解，令到大家都可以去翻頭先嗰件事係都會開心快樂，而亦都去解除痛苦啦。咁呢啲咧就係所有嘅禪修咧都係着重嗰一點嚟嘅。咁而因此咧嗰啲法師
同埋呢啲上司咧，一定係俾到你一種咧，哇滿滿嘅能量感，好舒服，好開心。你見到佢你就覺得，哎呀，個人鬆晒，即係軟賴賴嗰種好慈悲嘅感覺。呢、這個就係、common to all 係所有嘅禪修咧，你見到嗰、個仿效嘅對象係咁，而希望你自己自身最後都可以達至呢一種嘅呢3樣嘅境界。所有老師啦，同埋所有嘅禪修方法咧，都有佢嘅特質啦，都有佢嘅優點，同埋佢嘅方法咧，嚟幫大家達至一個咧心境平和啊，而去解除痛苦嘅一啲方法嘅。咁我喺呢度要強調咧，就我冇話係要講邊個好啲或者邊個唔好啊。呢個絕對唔係我拍呢條片嘅重點嚟㗎嚇，我只係想同大家分享呢，就係人呢原來係好衰㗎，就係成日呢想追求一啲唔同嘅嘢，因為你做一樣嘢做得耐嘅話呢，通常就會開始會悶啊，會覺得厭倦啊，會覺得開始想尋求新嘅刺激啊，呢個係我哋個人嘅腦嘅特質嚟嘅。咁當然你意識到自己有呢個特質嘅話，你就要揾一啲方法去對治佢啦。即係你有傷風感冒，你都要食 Panadol 一樣啦。咁因此你都要睇下你自己係個咩人啦。咁好似我咁呢，我就而家呢係個重點係希望為世界創造無痛苦條件啊嘛，揾一啲令到大家呢唔會咁煩惱啊，唔會咁痛嘅方法嘅。咁我就係抱住呢一點呢，就希望呢揾好多嘅方式，幫到自己之餘咧，亦都幫到唔同性格特質嘅朋友仔咧，去令到佢哋解除痛苦啊！咁因此咧，今次呢一集咧，我之前都拍過幾集嘅，就係講緊咧香港可以approach 到嘅唔同嘅一啲 style 啦。咁大家有興趣可以睇翻我過往講禪修嗰幾集啦。咁今次咧呢一集咧，阿明就仁波切呢一位嘅teacher 咧，佢嗰個特點就係咩咧？就係好輕鬆、好幽默，係啊，同埋咧佢就講啲嘢好清晰、好簡單，將一啲好深奧嘅道理，因為大家通常覺得咧，哎呀佛學咧就好複雜啊、好難咁啊，將一啲好複雜、好難嘅特質咧，將佢咧平常化、簡單化，令到你個腦一定入晒心嘅佢講嘅教法。咁舉個例子咧，就係佢將好多嘅事情咧都一定係分咗好 logic 嘅，係啊，因為我都講過啦，今次係一個好科學之旅嚟。佢一個好 logic 嘅科學之旅咧，就係分一啲事情咧，佢分咗外在嘅原因啦、內在嘅原因啦，同埋所謂秘密嘅原因。即係點解你會咁煩惱啊？咁原來有啲外在嘅環境導致嘅，你嘅人啦、你嘅上司、你嘅同事，同埋你嘅內在咧，就係我比較個性格咧比較容易煩躁啲啊，對某一啲人際關係咧特別唔容易去處理啊，呢個我內在，仲話有啲所謂秘密嘅含義啊，想知嗰啲秘密含義嘅話咧，自己上堂去知下啦。咁另外咧，亦都係講緊咧，哇！原來咧，我哋嘅思想咧有分咧好粗糙嘅，同埋有微細嘅。我哋呼吸咧亦都係有分粗糙嘅喎，同埋微細嘅喎。好多嘢都係咁樣嘅。佢用呢啲嘅字眼咧去講咧，我就越講咧就越明白，因為我哋都係好 logical， 好好有邏輯性嘅人。咁因此咧，我聽完呢啲嘅教法之後咧，令到我都係覺得原來有好多嘢嘅思考咧，我都可以透過呢啲角度去諗嘢，令到大家咧，嗰個痛係咩嚟㗎？個痛都有分咧粗糙嘅痛同埋好微細嘅痛㗎喎。個痛係咩嚟㗎？分外在咧、內在同埋秘密嘅原因令到我咧去諗一個人嘅時候咧，可以諗得更加闊、更加深，去處理佢哋嘅問題。最後咧講多一個好印象好深刻嘅一個幽默嘅笑話啦，少少笑話咧，阿明就仁波切去分享俾我哋嘅時候咧講嘅嘢，就係話佢咧早幾年咧就去咗一個咧wandering 就遊走嘅禪修。
遊走閉關禪修，即係佢為咗咧希望可以為世人咧再解除好多痛苦咧，咁佢就靜悄悄地離開咗佢自己嗰個 comfort zone，自己舒適嘅禪修營，離開佢嘅僧團，離開佢嘅老師同埋學生咧，就去遊走咗幾年喺呢一個尼泊爾嘅山區啊，同埋一啲朝聖嘅地方嗰度。咁有一次咧，佢食咗一啲不潔食物咧，就入咗一個咧臨死嘅邊緣。咁佢好清楚自己咧好辛苦、好唔舒服，去到一個臨死嘅邊緣啦。咁佢就問自己：仲有啲乜嘢放唔低咧？我可唔可以死咧？咁樣，因為大家咧臨死之前咧，即係可能好多遺憾咧，通常都係講緊有啲咩放唔低嘅。咁我哋個演繹就叫放唔低啦，但係佢哋嘅演繹咧就叫 offering。有啲乜嘢咧供養俾佢哋嘅內在嘅佛咧，或者佢哋內在嘅一啲覺性咧。咁我哋可能會話：我放唔低我嘅屋企人，放唔低我嘅老公、我嘅老婆、我嘅仔女、我嘅工作、我嘅事業、我嘅財富。我哋會放唔低呢啲嘢。咁但係咧，佢冇錢㗎嘛，咁所以佢話諗到好深嘅時候咧，就係佢仲有啲咩可以供養出去咧？就係佢話當然啦，就係佢仲有就係佢嘅老師啦嚇，因為佢有啲好好嘅老師，佢成日憶念住佢哋啦，因為好感恩佢哋嘅教導啊嘛，咁唯有咧都要供養出去。而我哋成班同學仔咧坐晒喺度噶嘛，佢話我亦都將你哋呢班 student 咧供養晒出去啦，係啊 ，sorry 唔好意思，我將你哋供養咗出去。佢講咗一個好幽默、好搞笑嘅笑話，咁令到全場咧都嘻哈大笑。係啦，佢就係用一啲咧咁簡單易明同埋輕鬆幽默嘅方式咧去做一啲教法嘅。咁佢係有佢嘅魅力喺度嘅。好啦，今集咧講我嘅尼泊爾禪修之旅咧就講到咁多啦，希望各位咧都有所得着，咁而亦都揾到一啲方法咧係令到自己內在平和嘅。咁我遲啲都會再拍一啲關於我學到一啲禪修嘅方法，或者幫大家解除痛苦嘅方法咧，會拍一啲 video 出嚟啦。請大家咧積極留意我下一集啦。或者如果大家想學啲咩，知多啲咩咧，都歡迎留言俾我。係啊，咁就下集見，拜拜。同埋咧，藏傳佛教咧就嘅僧侶咧，佢哋有一個好特別嘅辯經儀式嘅。咁今日咧咁啱咧就夜晚好夜喎，9點幾咧嘅時間咧就進行緊呢一個辯經儀式，係啊。咁應該係針對某一啲嘅topic 啦，去講下喂，可能係空性啊，或者智慧啊，同埋慈悲啊。有啲咩嘅作用，咁咧就會有一啲動作咧去做嘅。咁係咩解釋咧？咁咧就稍後可以咧再揾下俾大家知下，好有趣。